頭車阿君，佢係Danny，你幫我唔怕啦，三車細你幫佢翻。好。哇，咁快到屌！風，小車站，係咯，火箭咁咩？屌你個車真係好聽話喎！真係好，真係好。阿君，你幫唔會？哇，幾條嘅，屌嗰隻彎，我都估唔到啊！嗰隻彎踩落，你都好似。細風呢架車甩。係，佢要收到。但係1分鐘，紅車13，頭車阿君啊。哇，咁贏紅車 Danny，三車細風，四車係阿澤。下邊就開始方咗啦。呢隻波子放甩咗，好難喎呢套攤。頭先佢細風玩呢套攤玩到發敏陣咁。都幾勁喎，個 Red Bull 呢個。阿真都好嘢啊，真嘢，點都走得唔翻。如果我整到部車好似 Red Bull 咁勁咧，就可以俾油。我加埋鬥緊嗰個心。但係2分鐘，紅車13，頭車阿君，紅車阿 Danny，三車細風，四車澤。好勁啊！三車，哇！佢炒咗車喺度。哇！佢翹殼喎。甩碌。爆碌啊！就細風嗰度。爆啦！有啲。係咪太進取咧？有啲 offset，唔知咧。唔係，超土嗰個收螺絲可能已經拍咗冇換到，嗰個唔係收個殼㗎嘛，超土收螺絲落去㗎嘛，單嘢。哇！冇啊，冇睇佢阿東。冇啊，冇睇。呢度呢幾架都好緊。到3分15秒，紅車依家先3分15秒，我5分鐘跑。一頭車係阿君啊，紅車 Danny，三車澤，四車多。哦。唔知係阿莊喎，好似係。聽唔到啊頭先。好似係。阿君係 lap 人哋好多啊。Red Bull 係咪第2啊？應該 Red Bull 嗰把第2，阿莊係第3。阿棍嗰手筆，你睇佢見嗰隻彎，4分鐘，大彎佢都有落筆，好準㗎落得。紅車13，係喎。呢度都打頭車係阿君，四車係阿 Danny，三車係阿莊，四車澤。冇西啊好棘嘅，好滑嘅，你唔覺得佢拍咗？係喎。都話安安全全。放咗甩晒喎。好過你哋係嘥電又甩尾又要補油。3、4車，仲有啲近。
第二車呢部都幾定。爆嗰頭。將人追緊喎。三車咪你個 friend 咯，好似。係啊。都咬得好貼，即係啲實力都幾平均。呢個好近。但係你個 friend 會跳喎，開始跳喎。條胎可能唔得，胎唔得啦，佢冇買胎啊嘛。可能人哋有買胎。太過爆啊！呢啲嘢。但係都揸得好犀利。你翻下東先。係啊，冇胎啊！佢真係覺得個感覺。哇！陣追緊啊！好賤啊！嗌埋佢咁樣。大佬啊！到啦入到咧。好接近啊！2、3條車好接近啦。仲有分半鐘，哎呀，窒甩甩。咁啊，左就安心繼續追。讓車。讓車啦嚇，紫色車讓車啦，後邊係3車啦嚇。仲有1分鐘啊！呢度都係134。好激烈啊！仲係鬥得。134係冇咗2。咪即係其實等於係冧咗啫嘛，其實即係1、2、3、4。即係冇乜變過，其實嗰個排名。冇一定。即係第4嗰個變咗第3咯。你個 friend 咯，你個 friend 咪 A3咯，跟住變。哦。阿 John 啊，又佢哋係。係啊。係咯。係咪 A3啊？而家變咗。多得佢借粒 AMB 嚟。佢幫你調埋架車啦，佢幫你好多啊。係啊，幫我整個翼啊，真係哇，幾理氣，我以前又唔識整。哎呀，哎。老頭，清楚，咁點啊？當咩？點樣計咧？再玩多，哦係喎，佢嗰個圈未完成啊。咁即係包尾嘅喎，變相包尾㗎啦。係啩？或者係慢啲。OK，最高預定，明天1、3。